show 叫做《農夫第20首歌的也一堂課》啦。冇題，好難即係背嘅，淨個名係第20。點樣挑選20首？喂嗱，你呢個真係問得好問得，我都唔知邊20首嘅，真係。因為係現場觀眾揀，睇下想聽邊首咁。真有啲互動環節。淨係得互動嘅啫。你哋本人最中意係做主持啊、唱歌，定係有其他表演項目係好中意㗎？借箭嘅我中意，2個鐘咁。但係冇射出去嘅喎。冇。依家物語遊戲真係好多人討論你哋嘅表現。思君咧做出局咧，係咪真係同鄧兆尊夾埋？仲急過鄧兆尊啊！聽日咧佢就上映再下一集啦，你哋會唔會搞個放映會啊，同大家一齊睇啊？我聽日我搞演唱好似搞我會喎，我仲搞放映會。朝早我哋練緊個射箭會。好耐冇嚟過咯係咯，點解咁耐都唔請我哋咧？10幾年咪就係咯喎，差唔多。呢10幾年你做緊啲咩？你過成點啊？生活愉快嘛？喎。有啲咩想同多倫多嘅 fans 講啊？我講完啦，頭先就係呢一集就係咯，係啊，呢個係真嘅，真係多謝大家，我又賣晒，又可以加場咁。祝你哋聽日 good show，後日都 good show。多謝你嚟唔嚟睇啊？你嚟唔嚟表演啊？唔識寫字。識寫字。